各位观众，欢迎收看最新一集的《股坛思健》。在我身边有萧永清先生和思基金的基金经理李浩德。两位一个礼拜回来，股市的变化就不是太大，但我发现我们上一集的留言非常踊跃，可能因为共同富裕这个话题都挺多人关心。先生，我记得今个礼拜你专栏都仍然有讲这个话题，有些商界朋友可能都比较吃惊这个叫共同富裕的推出，会不会有些补充？你会觉得可能真的会影响一些从商人呢，是担心未来呢这个政策对你有影响呢？商人呢就其实很关键，他就要考虑他做生意商业方面的利益。商业方面的利益主要反映在盈利上啦。咁你盈利得多，咪变咗富咗咯，吓咁而家中国富起嚟嗰啲人都富得好快嘅，啊我哋嗰、那个行家佢都系做一个最唔起眼嘅行业，吓、啊、地产代理香港冇人抠嘅，吓、啊、佢十零年嘅时间佢已经搞到大过新鸿基地产啊，大过万科、碧桂园啊嗰啲加埋嘅总市值。咁好多商人都系睇自己嘅价值咧，系几富有啊嘛。咁如果共同富裕系提供一个社會公平競爭的環境啊，令到努力的人都可以富裕呢，咁商界就唔會點反對嘅，嚇。咁實際上中國改革開放一個最大的特色就是容許一部分人先富裕起嚟，有容許人哋富裕咧，啲人先會努力噶嘛。但如果富裕了起来，要将他们的财富拿出来分给其他人达至共同富裕呢，那他们就会有个担忧，说我辛辛苦苦、经营成功、成为首富，跟着就一刀切下来将他大部分拿出来分、其实这些情况在北歐啊，啲社會主義成分比較高的國家咧，都係有嘅，即係佢累進税去到頂部嗰啲，去到八成幾都有噶嘛。咁都係你後期賺翻嚟嘅，都係政府攞咗嘅。不過內地呢一次咧，佢就唔係話透過政府抽税去達至，佢係提出一個三次分配的理念，我其實都講過很多次的，即是社會上新生的財富通常在分配的時候有三個層次的。第一次呢就是財富生產出來，通常在一個企業裡面生產出來的時候呢，參與生產財富的人就會有得分享了，但是分享方式呢就是工作人员呢就是用市场，即是人力市场的平均价去拿工资的，出钱的股东呢就才可以拿到公司的盈利。公司的盈利其实就是新生产出来的财富，他拿了大部分，其他那些呢是跟市场挂钩的工资，有些公司都有可能是少少分啊花红啊，但主要的盈利都在 dividend。 这个呢是第一次分配。这次分配呢有些人觉得不公平的，为什么做事的人就分不到那个劳动成果呢、所以就有西方咧，就通常透過第二次分配，所有國家都有第二次分配，就係抽税。政府透過抽税咧，去為社會提供福利，提供唔同嘅服務啦，又去幫助嗰啲弱勢社群啦。咁呢個咧就係政府插手嘅第二次分配。咁第三次咧，
其實係留翻俾嗰啲發咗達嘅嚇良心發現啊，就發財立品啊，想做啲善事。嗯，即係第一次係工資啦 ，dividend 啦，啊，第二次咧就係抽税啦，第三次係有錢人做善事啦，嚇。咁我自己認為咧，最重要係第一次分配。第一次分配得公平，後面做少啲都得。而家中國咧就講緊嘅咧就係話第三次分配，即係人哋做善事，覺得而家有啲人咧就發咗達，就唔肯承擔社會責任。見到社會貧富懸殊，有啲人處境困難都冇出手，所以咧就叫佢哋捐多啲錢。咁實際上有啲都好似捐咗唔少嘅，騰訊捐咗成幾百億嘅，五百億嘅嚇。咁嗱，如果佢係自愿嘅，冇所謂啊。我自己咧係將我公司嘅股份全部捐曬，全部擠曬落個慈善基金嗰度嘅，即係公司賺咗錢就我都唔要噶啦嚇。但係我自己願意咁做得啫，我唔能夠話喂我都咁做啊，你做咩唔做啊？嚇，強要其他人做。咁而家有啲人就覺得內地係咪會即係施一定嘅壓力，要嗰啲富起嚟嘅人喺共同富裕嘅時候承擔一部分嘅角色？嚇，咁你話仁義捐唔捐嘅冇問題啊？巴菲特啊、蓋茨啊都有試過成班去大陸。叫他們捐的，但是為什麼勸不到呢？不是中國人沒有善心，其實就缺乏的機制。蓋茨捐不是將錢捐給別人的嘛，我也是學他，我將那些錢放在慈善基金，就是說將來這些錢，這個基金有生到一些收到股息啊，或者買樓收租啊，你的得益呢就只能夠拿來做善事。但是你將你公司的股份放進去個基金度，都還是你管的嘛，不是說個基金你說、啊、捐了給紅十字會，那就給紅十字會管。巴菲特都不用啦，巴菲特都是擠落自己嗰度自己管翻，不過佢話賺到我都唔會用噶啦，我都係攞嚟做善事。但大陸咧好難俾你成立一個慈善基金嘅，點解？咁你呢啲係非政府組織啊嘛，哦，你有個組織匯聚咗咁多財力、影響力啊，咁大陸對於非共產黨組成的組織、啊、就有戒心的、啊、我有個慈善基金，我在大陸都做很多農村工作的，但是他都不是給我基金在內地直接運作，我都要掛靠一個政府接受的慈善基金，如果不是我要匯錢上去做善事都匯不到，我沒有一個法人的地位嘛、啊、所以內地呢就你要捐了錢，或者好像巴菲特啊、蓋茨這種將錢捐到一個慈善基金而自己繼續營運那個基金的呢，機制不是很健全，不容易成立，所以難找人捐咯。咁而家變咗好多時都係有一個自然災害，或者有一個政府有一個運動，咁咪叫啲企業，即係有你個 project base 啦，嚇去配合去做咯，就唔係長期啦。係啊，咁但係而家嘅情況係似乎即係未來都可能有機會係即係企業要長期做呢樣嘢啦，會唔會影響某一啲資本市場嘅睇法咧？譬如騰訊一捐，雖然五百億未必到好多錢啊，咁但係都係一個唔少嘅數目啦。會唔會可能好多企業未來咁樣做都會影響一啲估值咧？
其實我諗資本市場咧就最簡單，好似頭先阿施生講啦，就係、是、關心呢啲咁嘅轉變咧對企業嘅盈利嘅影響啦。而其實盈利，譬如話如果你單單好似用美國比較，咁佢哋話要加企業税，其實市場咧都會反應，但係其實咧市場咧嘅識計數就好快去處理得到。而家我諗即係個投資者最大。最搞不清楚就是這個這樣的方向上的轉換，譬如說企業去承擔多一些社會責任、捐錢等等都好，我想即在那個大家都認同的，正如要交稅又好，或者我們講很多 ESG， 其實都是一些除了追逐那個企業盈利以外多一些其他的責任，但是現在的問題就是大家計不到條數，沒有說要交幾多少或者是賺幾多嘅咧，交多啲賺誒，啱啱開始嘅就唔使交住。咁整套理念係講得唔清楚嘅。究竟係由政府指令去做，因為企業自願去做。如果自願去做冇問題嘅，而家香港好似你如果攞嚟交，即係攞嚟捐錢啊！你捐錢嗰筆錢可以作為公司的開支去抵税噶嘛？咁好似香港俾你交35% 嘅，話你嘅即係你嘅利潤或者你 turnover 嘅35%，應該利潤嘅35%，即係你捐嘅錢如果唔超過你嘅利潤嘅35%咧，你就可以攞嚟。抵扣抵扣嘅咁變咗咧就都鼓勵你交，要都交得唔少嘅嚇。咁譬如騰訊咁，佢一年賺幾百億啊，或者佢幾年加埋都數以千億計啦，加35% 啊，都係有限，即係同佢而家比，都係佢好耐先捐一次啫嘛。係啊，唔知佢冇話你每年要交500億咁啊。啊，同埋你大公司、細公司做咩生意啊，都唔同啊。所以嗰、你做呢件事咧，你應該係要將你嘅理念講清楚。你準備點樣去做，以後點做？如果而家就係唔清楚咧，就留低好多空間俾人想象。咁可能對去中國投資嘅人。就有打咗折扣啦，即係而家對去中國投資點解咁擔憂咧？一個就係共同富裕會唔會要佢哋承擔另一啲責任咧？另外就係政府嘅監管啊，好似越嚟越嚴。另外咧就對壟斷啦，對資本無序擴張都。採即係用否定嘅態度啦，壟斷西方都反對壟有反壟斷法嘅。咁所謂資本無序擴張咧，就好普遍存在噶啦。即係你係我一路話一間企業值唔值得繼續俾佢發展落去咧，主要睇佢盈唔盈利啊嘛。盈利咧證明呢個企業咧係佢動用咗啲資源，但佢生產出嚟嘅係多過佢消耗啊嘛。但係好多公司而家內地甚至喺外地都係噶，即係一啲互聯網公司頭嗰幾年係搏命燒錢噶嘛。咁燒錢嘅時候，你蝕緊嘅時候，你點知道嗰個生意模式係可以盈利嘅咧？而家通常係大量燒錢。去侵佔市場，點樣燒錢侵佔市場呢？譬如你話叫車嗰啲 apps， 又貼司機又貼乘客，咁佢賺咩啊？你嗰啲送外賣嘅間餐廳又俾錢佢嘅喎，初初啊，而家梗係掠佢啦嚇。嗰、那個消費者買嘢食嗰人又有得益喎，嗰、那個送外賣嗰個又有得益，個個都賺。是間公司蝕嘅啫，咁我有本事蝕得多，我咪掃場咯，將其他嗰啲咪做唔落去咯。即係佢提高呢個行業嘅門檻，將其他人清理咗出去。咁佢壟斷咗之後，壟斷咗之後，餐廳又要加價啦，個消費者又要加價啦，個送外賣嘅可能以後啊收入少啲啦。
咁呢種過程中，你嘅市場秩序本來最主要係靠盈利去維持嘅，冇咗盈利嘅維持就無序咯，無序亂咁擴張喎，咁先做到而家啲大巨無霸出嚟嘅。其實呢個算唔算都可能係一個資本主義發展到一個制度？雖然內地一個社會主義啦，即係發展到個情況之下咧，即資本影響太大。所以呢啲行辦都係資本主義嘅模式，以前。我其實一路都話：喂，大陸係社會主義國家，點可以容忍呢啲嘢㗎？咁而家唔容忍。咁但係似乎源頭咧，都好多人都認為就即係近呢十零年印錢即係譬如 QE 嘅即係瘋狂出現啦，咁令到好多資金其實係要揾啲投資回報啦。咁我知道其實近來即係美國其實呢兩日就會開呢個 Jackson Hole 嘅會議啦。好多你認為美國呢個貨幣政策啦，有啲人認為不負責啦，或者係即係瘋狂印錢啦，會唔會有啲近來會有啲轉變嘅可能咧？其實今年就大家就一路都講嘅，就話舊年就有因為有疫情，咁啊逼住咧全球都放水啦。咁但係其實疫情嘅影響其實就慢慢消退緊。咁但係咧，其實你見美國咧都其實印得都幾犀利嘅。其實無論佢哋嘅股市啦，佢哋嗰邊嘅樓市咧，其實而家都其實有少少係。幾次啦，應該咁講，股市就不斷咁創新高啦。其實美國嘅樓市都唔差，美國樓市今年應該都升咗接近18% 左右，即係整體樓市啦，中位數咁啊，啱啱上個月嘅公佈嘅數字，咁大家就可咁你不停印錢，咁成件事唔可以沒完沒了噶嘛。其實講 QE， 我哋都講咗 QE 一啦、QE 二啊、QE 三，其實講十幾年啦，就冇試過明顯收水得好犀利嘅，即係本身咧喺2018-2019年咧，我哋去見到美國就試下收一收啦，咁啊。但其實搞好耐咧，都係收咗我如果印象當中嘅收咗4-5千億到啦，聯儲局由40,000億就去到30,000多億啦。咁當然就舊年就一個疫情咧，將佢哋整個資產負債表打到去而家80,000多億。咁大家就開始諗啊，即係依件事仲有冇藉口推遲收水咧？因為通脹嘅來臨，我哋傾過好多次啦，同阿先生都。咁你見到明顯地，無論係資產價格嘅通脹就已經出現咗好耐啦，而實際上嘅生活嘅消費物價咧，其實而家喺美國都高嘅。咁美國佢哋暫時個藉口唔去收水啊，唔係即係面對呢個問題咧，其實就係佢哋就睇啦，就係睇美國嘅就業情況，佢哋就會希望咧，即係將整體嗰個就業咧明顯改善咧，先去開始收水嘅。咁大家就開始認為咧，可能喺今次 Jackson Hole 嘅會議之後咧，即係佢哋美國嘅聯儲局嘅主席啊鮑威爾就會出嚟，關於呢件事咧有個比較明顯啲嘅。即係今晚喎，應該係。係啊，有個明天啲嘅定案啦。咁當然佢講出嚟，可能喺會係即係立場性多一啲嘅。具體地，你真係會話真係開始所謂收水。這個收水即係話而家美國聯儲局嘅每個月買債嘅情況咧，佢而家每個月係買大約係1,200億美元嘅資產嘅。主要就係透過買美債啦，800億嘅美債，同埋400億嘅按揭相關嘅。債券啦，咁依個會唔會開始減慢，或者掉翻轉啦？我唔單止唔買啦，就沽翻出嚟咧。咁依個就係所謂收水嘅情況咯。咁我自己相信咧，就以今年聯儲局一路個口徑咧，就未必會咁快即刻做嘅。我覺得咧，即係市場而家預估緊開，究竟係9月嘅會議啦，或者11月嘅會議啦。我自己相信真係會做咧，即係由佢講到真係做咧，可能最快都可能你見到11-12月咯。咁但係我諗依個都唔係重點，因為其實就係關於聯儲局收水依個咁嘅期待咧，其實就市場咧都係有一定嘅心理準備嘅。咁我諗就對最大大家我諗對市場最動搖到嘅市場咧，就會係究竟佢個收水嗰個幅度同埋嗰個個週期幾耐咯？因為過往咧就碳慢板嘅聯儲局就即係佢講到好多啦，但係其實譬如話由佢開始講到真係做咧，其實可能有幾個月。到你成個真係所謂收水嘅過程咧，又係幾個月嘅。咁你計下咧，再由收完水再去個利率再調整咧，又一段時間。咁今次其實美國已經炒到咁興合合啦，你收水收得慢啲，會唔會其實會開始有啲副作用湧現得好快咧？咁所以大家可能最想關心嘅，究竟係佢收水嗰個步伐會有幾快？我諗依個先係市場最關心嘅地方。所以可能今晚嘅 Jackson Hole 會議呢兩日啦，可能嘅影響都未必真係會好大啦。先生，頭先我哋講咧個宏觀啲話題啦，講緊資本主義啦。如果美國呢個情況咧，即係印咁多錢，亦都好多人關心佢係咪收水，資產亦都去到最高，你擔唔擔心呢個資本主義會出現啲問題？佢點樣收貨咧？你會認為？我相信。
爆煲咧就遲早有一次嘅，不過就未有咁快嚇，即係中美嗰個較量。最終是否以美元爆煲作結束呢、我認為如果中國勝出的話呢，美元就會爆煲了，是但是如果美國還是、即穩到的穩住個局面的話呢、未有那麼快咯、但是應該一個公司你不可以亂咁發債，好似恒大亂咁發咪會出問題咯。但係一個國家都唔可以話你冇生產嚇、你冇創造到財富出嚟，你就可以咁樣發債噶嘛？咁樣去增加個貨幣供應量。不過我認為 Jason Ho 開會咧。大部分都是發達國家的銀行家嚟噶嘛，有機會出聲嗰啲。咁而家你美唔止美國喺處增加貨幣供應噶，美國啊、歐洲啊、日本啊，全部做緊噶喎，所以冇人會喺呢一刻話唔得啊，發債有問題啊，或者啊印多啲錢有問題啊，咁啊全部有問題。所以呢一刻佢哋唔會話有問題嘅，呢一刻大家都係。點樣穩住局面，唔好將個矛盾暴露出嚟嘅啫。即係都係仍然拖延住個問題啦。咁、我哋講講我哋即係比較多投資者可能都關心就係、股市其實呢個禮拜都浮浮沉沉啦，就唔係之前咁差啦。咁但係咧、我哋發現都幾多公司其實近來回購，譬如平安啦，亦都騰訊都有回購啦。好多係憑你過去經驗啦，其實公司去回購，甚至乎係大規模動用股東嘅錢去回購咧，係咪代表管理層認為個股價係見底，或者股市都接近係見底咧？咁通常我嘅觀察咧，就係即係好多企業，即係佢哋見到即係個股價開始下滑啦。咁尤其是佢覺得，咦啲公司嘅經營情況又唔係咁差嘅喎。咁但係點解個股價跌咗咁多咧？咁佢哋可能對公司個內在價值覺得市場被低估啦。通常佢做出嚟做依個動作，所謂回購啦，就係、用公司嘅錢。就買翻喺街邊嘅股票啦。咁香港通常你仲要註銷賣，即係註銷賣嘅，即係令到供應少咗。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依個過程就如果你本身覺得間公司好值錢嘅，個市價好平，你做呢個動作咧，其實就每股嘅盈利啊、資產咧，其實係有一個好嘅幫助嘅，亦都可能對投資者咧有個信心咯。咁啊。令到大家覺得哦，咁可能其實外在嘅所謂 outsider 佢當係一個股票諗法咁樣炒嘅，但係你企業本身最清楚自己價值嘅人都喺肯動用公司嘅資金去做嘅話，咁依個可能係一個幾好嘅信號。不過咧即係可以提一提就係即係依個咧，純粹係喺嗰個反映到咧個股價。在那一刻咧，其實可能是偏低啦。咁但係始終即係一個股價嘅升跌走勢咧，就唔單單受嗰個所謂內在價值影響嘅。咁亦都係講市場嘅資金啦、市場嘅信心等等，都會係影響到究竟嗰個走勢同埋個時機啦。咁而即係。好多人會問就係、當出現一個好大規模回購嘅時間，係咪已經見底咧？咁我只可以講，即係第一就係用要拉長少少去睇啊，因為第一就係當好多唔係好慣常回購嘅公司，因為有部分公司咧成日都回購嘅，即係息高又回購，低又回購，升又回購，跌又回購咧，其實個參考意義唔大。但係你見到而家獨立地好多大大小小嘅公司，頭先提過啦，平保啊、騰訊啊、小米呢啲比較大嘅公司都出現嗰種情況。咁當然係話俾你聽，其實而家整體個市況係低迷到令到好多公司都出現價值咯。但係咧就真係所謂見。見底咧，其實通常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即係依段時間啱啱好多公司都覺得自己嗰個股價偏低，就開始做一個動作啦。咁但係通常咧，就係依個咧喺個市場個走勢嚟講咧，就係佢可能係中後段，即係嗰個市況見底之前，好多公司見到。個價值係低估先回購，但係通常依個時間咧都會維持一下嘅。可能咧我哋講笑咁講啦，去到咧連啲公司發覺回購咧都唔係好支持到個股價咧，都開始放棄嘅時間咧，就當市場最後一個連即係對。
個企業價值最能夠判斷的企業本身都有懷疑的時間，就真的去到最所謂極端，那一刻呢就可能真正是真真正正的見底反彈。不過如果拉長一點想講，我覺得這個都是一個 挺好的信號來的，對於那個就是、整體公司的價值的判斷。好不好信號呢，對他公司的股價可能是好信號，但是經濟大環境呢我認為不是好信號來的。是、啊、即是如果一間公司有資金在手，做什麼最好呢，就擴充業務嘛、啊、做大一點生意嘛，譬如我自己公司有得做，我嘛加住開分行、去第二個地區再發展、啊、出現這些情況就是代表市場是、就是、興旺的，不是只是股市興旺，個實體經濟是好的，自己又沒得發展，東西又沒什麼好賣好賣、啊、你自己有筆錢你收購別人啊，啊買些新的生意啊，自己當生意沒什麼好做，出面又沒什麼好生意好賣，迫於無奈就唯有拿來買自己的股票，那些是數字遊戲來的，當然對沒有賣的那些是有好處的。我認為是、就是大股東買反而就好過公司買的、啊、有些公司買了很久的匯豐夠回購了很久了，你回一路回一路是股價都一路回、啊、公司一路回購股價一路回、啊、所以回購和你要看回購的原因咯、啊、就不是一回購就代表間公司好的，有時公司為了撐股價扮嘢都去買翻啲嘅，係咁，所以都係同即係商家謝先生一個實戰派睇咧，有可能有唔同嘅意義啦。但係無論點都好咧，希望股價咧都真係見底啦。咁大家投資者都會即係舒服少少啦。咁我哋今集咧嘅時間去到呢度嘅，大家對 C 基金有興趣咧，可以去我哋嘅網頁啦，或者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咧睇下我哋嘅資料嘅。我哋下星期再見。